劇晒啦，對唔住啊！小姐辦公室。你講埋啲咁嘅嘢，你好衰啊！所以點啊？第一日返工慣唔慣啊？馬田，麻麻地啦。哎呀，蘇怡，你坐 reception 唔可以咁怕醜㗎，係咪？我好怕醜啊！係啊，你一定要熱情啲。我點先至可以熱情啲啊？馬田，不如你教我啦。冇問題啊，蘇怡，你聞唔聞到我身上面散發住一種香味啊？好濃烈啊！係咩嚟㗎？係香水？唔係香水，係芝士 ，Romano 羅馬諾芝士。你要好似我咁熱情奔放，一定要好似我咁樣食呢一隻有 Romano 芝士喺裏邊嘅披薩㗎。好啊，等我試一件先。Romano。啦啦啦啦啦啦啦！